做咩嘢瞓倉啊，傻仔？一陣就返屋企啦，有哥哥嚟接你返屋企啊，開唔開心啊？食啖姐姐，食啖姐姐先。做咩人食姐姐啊？姐姐唔係唔要你啊，不過你要返屋企㗎嘛，知唔知啊？呢度你暫時住㗎咋，靜靜咁乖，應該要返個屋企，有人錫，有電視睇，係咪？唔好咕咕聲啦，食啖姐姐啦，好唔好啊？發發喺度啊，唔捨得你啦。靜靜乖啊，知唔知啊？冇晒心機咁啊！食啖姐姐，快啲！快啲啦，上啦，你唔錫姐姐啦而家，係咪嬲啊？快啲啊！姐姐錫晒你㗎嘛。小氣精啊你係咪小氣精啊？唔好瞓呢度啦。啊，花花。花花話唔捨得你啊，所以要乖乖地啊，知唔知啊？去到人哋度。姐姐花花，姐姐花花。唔好攬住哥哥隻鞋啦。